事唔開心啊？發生咩事啊？你講俾我聽，今日發生咩事？講完你都唔會明㗎啦。你講俾我聽先啦，睇有咩可以幫到你。我今日考試啦，派成績又係爭一分差，次次都係。你會唔會溫書溫得唔夠啊？所以先係唔識咯。咁其他同學有冇咁樣啊？都話咗講完你都唔明㗎啦，就係識到我唔努力，就係識拎我同其他人比較。我通宵溫書你又唔講。Hello， 各位家長，我係薛 Sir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，好似頭先影片一樣，我好想關心個小朋友，好想同佢有一個好嘅溝通，甚至我好想了解多啲佢嘅諗法。但係喺傾談嘅過程上面咧，好多時就係唔小心，你亦都唔知點解嘅情況底下，突然好似踩中咗一個炸彈，令到咧我哋嘅溝通突然之間爆起上嚟，甚至造成咗一啲嘅衝突。令到最後成個溝通咧係好不歡而散嘅，咁真係好可惜。其實有陣時我哋溝通上面咧，只係需要將啲説話有一啲嘅微調，就可以建立到一個互相信任、互相覺得被理解嘅一個溝通嘅模式。咁所以今日咧想教大家一個叫做 ASIA Asia 亞洲溝通模式。透過呢個模式裏面咧，係可以同小朋友建立一個互信嘅溝通關係。咁第一個 A 係 stand for information 肯定，其實每一件事上面咧都會有好多角度去睇，正如啱啱嘅情景一樣，其實小朋友佢成績未如理想係事實嘅一個角度，但係同時間小朋友佢嘅付出幾晚嘅通宵，佢嘅努力亦都係另一個嘅角度，我哋去睇到。咁不妨當我哋想去同佢解決問題之前，我哋先欣賞咗佢嘅付出，肯定咗佢嘅努力，令到對方覺得被理解、被明白，咁樣咧可以打開對方一個嘅溝通嘅缺口，令到對方願意同我哋多啲嘅溝通。試幻想一下，如果我哋返工嘅時候，老細多啲欣賞我哋嘅付出，我哋亦都會覺得被明白，我嘅努力係有價值嘅。接下落嚟可能要做嘅改善上面，我亦都會願意接受多啲，因為當人被理解嘅時候咧，我哋個防禦機制亦都會嚟到降低，從而咧可以建立咗一個互相信任嘅溝通。好，而第二嘅部分咧就係俾 suggestion 同埋 improvement plan。記住，小朋友喺呢個年紀裏面咧，其實佢探索緊自己。佢會用好多嘅方法咧，嘗試去證明自己嘅能力。咁所以咧，雖然我哋有好多嘅經驗，我哋好想話俾佢知應該點樣做係最簡單、最直接嘅方法。但係我哋可以將呢啲經驗稍稍放輕先，然後同小朋友透過溝通嚟到俾佢自己嘗試去尋找屬於佢嘅方法。有陣時我就會問：究竟有啲咩嘅方法你覺得係可以做到咧？有啲乜嘢可以令到你嘅表現會更好呢？透過小朋友佢自己去思想、去發揮，令到咧佢自己覺得呢一件事係我都會有一個 involvement 喺當中嘅。而如果佢需要協助嘅時候，我哋嘅經驗亦都可以去協助到佢。咁呢一個咧就可以建立到我哋彼此之間一個良好嘅溝通時刻。甚至透過呢個溝通咧，佢會覺得，原來爸爸媽媽係可以作為我一個背後好強嘅支柱嘅。而更加重要嘅就係第三樣，就係 appreciation 欣賞。記得喺完成一個溝通對話嘅最後一個步驟，我哋要俾翻啲欣賞對方，做一個嘅鼓勵，令到對方咧覺得，我有能力，我願意嘅去改變，而且帶住一個正面嘅態度去完結呢個對話咧。亦都會俾對方覺得，原來我同爸爸媽媽嘅溝通咧係正面嘅，係理想嘅。咁下一次嘅時候，佢更加會願意多啲嚟同我哋一齊去溝通啦。咁所以我哋不如嘗試一下用呢一個 ASIA Asia 嘅溝通方式去睇下同一個情景裡面會有啲乜嘢唔同嘅情況出現啦。咁我哋即刻去睇一睇分別。阿女你翻嚟啦？係啊。做乜事今日唔開心啊？唔想同你講。你講咗出嚟，有咩事我可以幫到你？講完你都唔明㗎。
你講咗出嚟，睇下我有乜嘢可以幫到你，令到你會舒服啲咯。今日又排咗考試啦，我又爭一分先合格，次次都係咁。但係你有温書㗎，我都見你好努力，温書温到好嘢㗎喎。係啊，我已經盡咗力㗎啦，我為咗呢次考試通咗2晚頂，但係佢次次就係考中啲我唔識嘅，我個腦一片空白，咩都寫唔出。媽咪見你都盡咗力，咁我諗相信咧，老師同埋同學仔都見到嘅。你唔係冇努力，或者你自己諗下有咩方法可以減輕你嗰個壓力咯，令到你温咗書嘅可以發揮到出嚟咯。可能都係咁嘅。咁媽咪你以前係温書㗎？嗱，阿女，下次咧考試嗰陣時咧，媽咪咧就會煮一個腸仔雙蛋餐蛋麵俾你食，咁到時你考試一定100分嘅，我相信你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好啊。好，翻嚟我哋當中，咁啊，我估大家都透過2個情景嘅一啲分別，會見到當我哋嘅説話唔同咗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可以會有一個唔同嘅溝通結果。咁啊，作為醒目嘅家長們，我相信咧，你哋都知道嚟緊應該要點樣同小朋友去溝通㗎啦。咁同大家重溫一次，我哋今日講嘅 ASIA 溝通模式 ，A stand for information， 先俾肯定嘅説話對方，打開溝通缺口，然後 suggestion 同埋 improvement plan， 我哋係俾小朋友去自己去思考，然後我哋去協助佢。亦都係呢個過程裡面咧，正正就係最好嘅親子溝通時刻。最後記得唔好忘記，就係當完結之前，我哋要有翻個 appreciation， 就好似我哋出去食一個西餐一樣。最後嘅甜品好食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啊，整個嘅晚膳都係好滿足嘅。咁我哋希望小朋友同我哋溝通嘅時候一樣。每次同我哋溝通完之後，都係帶住一個正面、覺得滿足嘅心態。咁佢下一次嘅時候，會更加願意同我哋嚟到去溝通，去分享佢哋嘅心事。當呢一個成為一個習慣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嘅事咧，佢都會願意同我哋去分享。咁希望透過呢個影片嚟到幫助大家。接下落嚟，我哋亦都每個月咧會有啲唔同嘅影片。咁希望大家亦都可以繼續留意我哋。多謝大家。